香港人咧就最中意打邊爐㗎啦，一年四季都中意烚下烚下。就好似呢一個蒸汽石鍋打邊爐咧，我自己都係第一次試咋。咁究竟其實佢個原理係點嘅咧？咁咧佢嘅台底咧有一座蒸汽嘅機器啦，加一桶蒸餾水啦。咁啊蒸餾水嘅喉管咧駁去機器嗰度啦。咁啊加入個電源之後開咗咧，佢就發熱，佢嘅熱力咧去到380度嘅。因為第一代咧佢就用不鏽鋼嚟去做呢個蒸櫃嘅。咁我哋改良咗咧，就係用咗個石鍋嘅。咁啊石鍋嘅好處咧就比較乾淨啊，同埋用蒸餾水咧就唔會熱氣嘅。用蒸汽蒸熟食物咧，食物嘅精華就會透過呢個氣孔咧跌入去呢個粥底裏邊，再用呢個粥底去打邊爐咧，哇！真係原汁原味啊！咁其實呢個食法喺邊個國家發明嘅咧？咁啊原本咧第一代咧佢哋喺廣州啊、順德啊、番禺啊，咁啊同埋近期都流行到深圳嗰邊嘅啦。食物方面咧，咁啊佢哋廣州番禺又比較用多河鮮為主打嘅。咁我嚟咗香港咧，因為香港嘅海鮮比較多，咁我都主力咧係做海鮮為主嘅。呢度嘅每樣食物咧都會標明蒸嘅時間嘅，就好似呢個龍蝦咁，就要蒸8分鐘，仲有埋貪碼去計添。咦，時間啱啱好咯，我唔客氣啦。同埋呢一個好似雲南草帽咁嘅鍋蓋咧，其實佢好處就係唔會有倒汗水啦，咁所以你食嘅時候咧，啲食物就唔會水汪汪啦。我都可以完全唔使點任何醬汁，食佢原汁原味係最好嘅食法啦。頭先我又揀咗日本大元貝王啦，用蒜蓉去清蒸，都係蒸10分鐘。哇，肥美肉厚啊！呢度嘅魚咧就可以揀清蒸、蒜蓉蒸、豉汁蒸，同埋好似我今日咁嘅用果皮去蒸呢個瓜子斑。哇，聞到流口水啊！咁咧我就知呢個集團咧就係以賣海鮮聞名啦，咁所以各位有口福啦，嚟到呢度食到啲咁正嘅海鮮。咁同埋頭先我呢個瓜子斑咧係呢個野生瓜子斑，食起上嚟特別有魚鮮㗎。呢個咧就係蟲草花蒸鮮雞啦，就係呢度嘅招牌菜。咁蟲草花咧其實同冬蟲草有相類似嘅功效嘅，就係可以抗衰老啦、補腎護肝，仲可以提高身體免疫力添。其實咧我好中意蟲草花咧有一種好特別嘅菇味嘅，零舍釣到雞個鮮味嘅，兩個係絕配啊！哇！以前我都試過用呢個粥底打邊爐，但係一定冇呢個咁鮮甜，因為頭先啲海鮮啦、雞啦、精華全部滴晒落去，用呢個打邊爐啊，正啊！等我淥翻件和牛先。